組就係或者其他牌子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冇錯冇錯，係啊，唔緊要冇所謂啊，喂你講，係你講你想點？我冇問題。係啦，咁啊，不如我哋一陣間留意下有幾多個人係用 iPhone 啦，好嘛？OK 好啦，咁啊，屏幕組嘅10位參賽者，我哋咧就 setting 好晒啦，咁啊請最後決賽10位參賽者一齊到台上啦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大家又係認住喎，我哋如果有啲白撞嘅走上嚟喎，我哋咧一定係會有嗰張橙色嘅決賽資格嘅嗰張 pass 嘅朋友咧，先至可以上咗嚟嘅。哎呦，好緊張啊！我哋陣間除咗要 check 邊個打得快之外，仲要 check 下佢哋用咩牌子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請10位參賽者咧可以到台上啦。又係同頭先一樣啦，大家千祈咧就唔好打開個題目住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取消資格㗎啦。OK， 好。佢哋係有翻自己個位個編號喺度㗎。好啦，嗱，千祈唔好打開題目啊！咦，頭先係你不停做甩手操喎。好啦，大家坐好啦嚇。唔好打開題目住，唔好打開題目住。頭先我見到個題目咧，其實都真係好撩冧㗎，例如係要打沙煲間撐，點打？佢唔使好少用喎。可能呢中間有一個位。OK， 係，唔緊要啊。係啦，大家睇翻一個就 OK， 得，千祈唔好打開題目住。OK， 好啦，大家準備好啦係嘛？你哋嘅電話係咪都已經準備好晒啦？好啦，嗱，大家留意啦噃，又係頭先一樣啦。我哋眼前有呢一位揸住支紅旗嘅旗手，一陣間佢嘅紅旗一揮咧，大家先至可以揭開題目。準備好啦喎，將時間交俾哇快樂。哇，原來咧今次啲題目嗰啲字咧，有啲可能係都真係唔識讀喎嗰個字，連讀都唔識讀喎。一陣間我都要問翻阿萬姑娘究竟呢個字點讀啊？唔識讀喎真係，萬姑娘都唔識啊！我哋要去請教啲中文嘅博士啦。張鹹魚啊嘛嗰個啊，鹹係啊鹹咯。你哋知唔知呢個字點讀？取花口嘅。呢個真係唔知咩字嚟㗎，一陣間俾大家睇，真係唔知咩字啊！有邊同邊？係，我估佢係個義字，或者漢字，或者係有好多可能性，真係唔知咩字啊！陣間形容俾大家睇下，現場有冇啲高人可以指點下我哋？嗱，呢一個咧亦都係同樣地啦，有英文，亦都係有中文字嘅，咁啊大家要小心處理啦嚇。好啦，留意下你哋用咩牌子嘅電話先。果然係咩牌子嘅電話都有。呢邊已經有人打完啦。我打完啦。你啊，犀利！你知唔知佢頭先初賽嗰陣，佢猛啊喺我面前不停地識同我話佢好緊張㗎，竟然你可以咁快，原來係假嘅。好啦，嗱，打完嘅朋友咧就可以放低電話啦嚇。呢位朋友都打完啦，難唔難啊？有兩個字咧，其實咧我哋個試題上面咧係揾個開引號同埋閂引號框住㗎，真係唔係好知個字係點讀啊嚇。OK， 係咪大家都已經完成晒㗎啦？完成晒啦嗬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10位朋友keep 住你個 pose 坐翻喺度先，坐翻喺度先。OK， 定係我哋嘅現場朋友想收咗張台先㗎？會唔會收咗張凳先咧？收咗 OK， 咁你哋不如你一起身先，係啦，行前一步，但係就唔使離開我哋嘅台嘅。咁我哋咧就有現場嘅義工朋友咧幫手咧收晒啲道具啊、啲凳啊、試題啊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當然係繼續努力咁去等緊我哋比賽嘅結果啦。OK， 好小心啲，係啦，咁好啦，後面嘅凳咧已經收晒啦，麻煩我哋10位嘅參賽者向後褪，我話褪2步。OK，咁
獎嘅朋友。咁然後剩翻嗰3位咧就係冠亞季嘅3位朋友啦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就等緊我哋嗰邊咧裁判，如果佢哋嘅結果係出咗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隨時頒獎嘅。頭先有冇留意其實係用咗幾個牌子嘅係我嘅電話咧？好多喎，其實真係，不過可能咧即係黃定威嗰一隻有研究啲啦，同埋啱啱最近開咗新店，所以咧全香港嘅報紙啊、傳媒啊都鋪天蓋地不停咁樣咧講嗰間新店，所以咧就比較深入民心啲嘅。好啦，咁我相信咧，即係其實今日啦嚟到我哋現場嘅朋友啦，尤其是能夠踏上我哋嘅呢一個台上面比賽嘅朋友咧，全部都唔簡單，因為大家都係高手中嘅高手啊！嗱，最後比賽結果咧就好快會知道㗎啦。係喎，我哋頭先一字，你應該要話我。係啊，你教下我哋。係喎，嗱，我想問下大家一個草花頭啦，跟住嗰個係一個缺陷嘅陷字，唔要個耳仔邊。草花頭喺上面，一個缺陷嘅陷字下低，但係唔要耳仔邊。嗰個係咩字嚟㗎？請問？知唔知點讀啊？停咗啊！鹹字。係咩字咧？有冇人知啊？有冇人知啊？大家都靜晒，唔答住。好啦，我想知道咧，我哋嘅現場朋友仍然正在努力當中嘅。咁而家台上面10位咧就係我哋屏幕組嘅參賽者，究竟邊3位係可以得到冠亞季軍？另外邊7位朋友可以攞到優異獎咧？好緊張啊！好啦，時間應該都差唔多啦噃。我想問下咧，我哋一陣間嘅結果咧係會唔會喺個屏幕，即係我哋嘅大電視上面見到㗎？定係大家會？哦，1、2、3，即係冠亞季軍3位咧，你哋嘅大名咧就會喺個屏幕上面見到。其餘嘅7位優異獎嘅朋友咧，我就會讀出你哋嘅名嘅。緊唔緊張啊？有冇信心啊？都有嘅，應該係咪頭先？阿黃浩然發現到第1位完成嘅，即係嗰位格仔衫嘅，係啦，格仔衫嘅嗰位參賽者，今日見到佢一身輕鬆嘅裝扮，仲相當之涼爽添。扮緊張添。扮緊張嘅參賽者，咁究竟啊，到最終佢可唔可以成為咗今次比賽裏面攞到最高名次嘅嗰位朋友咧？嗱，好緊張啊！唔講又自可，一講咧就真係即刻咧令到我哋個人咧都拉到飲晒啦。好啦，大家不妨可以將你哋嘅重點咧放喺嗰邊啦。我哋而家都係等緊嗰邊嘅觀眾入去，即刻將個結果咧就可以 send 過嚟我哋台上面啦。如果講翻頭先嘅兩組嘅問題咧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第一組即係劍橋組嘅嗰一個題目咧，對我嚟講係深啲嘅。雖然頭先屏幕組有2個字我唔識讀，咁但係因為沙公啱餐真係實在太難搞啊，平時寫都比較少機會寫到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要我打嘅話，我應該係打屏幕組嗰個題目咧，就會比起另外劍橋組嗰個咧就會打得快啲都唔定。咁3位咧？我覺得第2條難打啲喎。竟然啊，係點解咧？就係嗰2個字啦。因為好多時會認錯寫筆畫係有乜手寫嘅時候，好多時會認錯。係手寫冇錯。咁啊，欣怡咧，你覺得咧？我覺得因為我都係用手寫嗰啲。咁如果我識得讀第1個嘅話咧，應該會係容易啲嘅。因為佢啲字方啲啊。係。咁容即係冇咁容易出錯。咁啊，羅偉咧？我覺得1難打啲嘅，因為冇啲機冇得手寫嘛。2有手寫咪可以。係。你明唔明啊？我明本啊嘛。使翻幾個名？咦，我見到人跑出嚟喎。唔係嘅，係即係一本嚟。啱好又唔係咁，即係我又冇理到佢係究竟係揾手撳定係寫筆畫，即係純粹係睇個字，我就覺得哇，個字咁深，咁應該要撳多好多下先至會出到個字出嚟咯。
所以佢嘅題目㗎，恭喜晒 ！OK， 請留步啦，請留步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有請黃浩然為我哋頒發亞軍。亞軍嘅得主係平。男仔可以犧牲下自己踎一踎啦。OK， 嗱呢啲咪就係正咯。OK， 大家可以再企埋，係啦，再企埋少少，用張相就可以更加靚啦。你又好啦，仲話都覺得你緊張。OK， 恭喜晒咁多位，其實我哋台上10位咧都係精英嚟嘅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主席，亦都唔該晒我哋10位參賽者，先到台下休息一陣間先，唔該晒主席 ，thank you。咁我哋3位大使咧都繼續留步，咁主席可以到台下休息一陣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呢個時間當然咧就係嚟到屏幕組嘅